樂咯。點解我哋唔可以有婚外情啊？因為婚外情咧，你唔好以為你就係犯咗不可奸淫一條，其實你係犯緊連串咧，犯緊10戒其他嘅條例啊，就係不可有別的神。因為當你真係有婚外情，你會睇第三者睇得比神更重要。因為你都犯咗罪啦，即係喺個罪中之樂，你一定係高過神噶啦。你同我講話你仲有神呢？感謝主，即係你仲有機會悔改啊，係咪？呢個好重要。但係有好多都已經冇，即係如果出邊未信主嘅，根本唔會諗呢啲嘢。跟住就犯咗第8戒，唔可以偷盜，係啦。跟住仲有第9戒，不可作假見證啦。因為你有婚外情嘅人一定係講大話噶，點會唔講大話？係嘛？講大話可能仲叻啦，係咪？時間管理大師啦，係咪？婚外情都好好嘅，有好多 training 啊嚇。OK， 係啊，咁我梗係唔鼓勵弟兄同埋姊妹咁做啦。好，跟住仲有係咩啊？犯咗第10戒就係不可貪戀，因為婚外情始終係始於咩啊？貪戀啊！你好突然間你見到一啲好靚嘅嘢，你覺得佢好好啊，我好想要啊，我好想有啊，你就係嗰個貪戀㗎。咁所以咧。最好嘅方法就係咩？即係如果教會咧，即係如果嗰間教會真係有神同在，我話俾你聽，一定係會揭露噶。所以你唔使，你一係就走去其他教會啦嚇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喺我哋馬浸咧一定會揭露，上帝一定會唔知點解喺啲環境裏邊咧就爆咗出嚟噶。目的唔係要罰你，記住，目的係要保護你同埋挽回你。約翰一書1章9節佢話：我哋若認自己嘅罪，神係信實噶，係公義噶，必要赦免我哋嘅罪，洗淨我哋一切嘅不義。Amen，呢句經文我成日背噶。OK， 所以咧真誠嘅悔改咧就係要點啊？要去徹底嘅，要向神徹底嘅認罪啦，要停止同第三者嘅關係啦。通常我哋呢啲輔導都係會咁做啦。要向配偶誠實啦，最好就有牧者嘅輔導啦。唔好自掘墳墓係乜嘢呢？就係你將戀慕要變為欣賞，被吸引嘅要變成一個普通嘅友誼啊！我好欣賞呢個人啊，佢有才華啦，我欣賞阿 Rex 講嘢好溫柔啊，欣賞庭軒打鼓好勁啊，好有型咁啊。OK， 係欣賞，係一個友誼嚟嘅，係啦，斷絕所有嘅試探，減少接觸。如果你真係好唔掂嘅，最好就避而不見啊！係啦，真係嘅，我認真啊咁啊同埋要排斥一啲不潔嘅思想啦，好唔好？係啦，咁呢啲我都係要咁樣教噶啦。誠實咧去面對你婚姻嘅問題，即係努力去經營翻，因為真嘅，趁住咧即係未着火咧有煙出嘅時候，你已經要開始淋熄，即係你要即刻做嘢噶啦，得唔得？要遠離嗰啲危險啊！最後嘅總結就係尊重自己嘅婚姻，唔好揾第三者；尊重別人嘅婚姻，唔好做第三者。留意危險嘅信號係咩咧？要及早抽身啊 ！OK。